首先燒紅嘅話有少少白煙出嘅時候咧，就落少少油。咁跟住我哋校翻個細火，我哋而家煎魚柳。煎魚柳咧要開翻個細火煎喎，因為咧有啲雞蛋同埋有少少麵粉喺入邊，防止佢燶，所以要校個細火慢慢煎。每邊大概煎呢個2分半鐘左右到啦。2分半，時間到，等我哋反一反佢先。哇，咁樣金黃色就真係 very good 啦。仲有啲哇，煎魚柳都煎到脆脆。好，搞掂。另外一邊嘅2分半鐘都搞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佢熟未先。熟咗。哇，生同熟嘅帶子我哋係唔可以一齊㗎。哇，熟晒！基本上咧咁樣一篤咧，篤得入咧，都係一定熟嘅。